呢間呢係我哋喺多哈嘅酒店房，因為用咗佢個航空公司嘅優惠啦，一晚只係需要300幾蚊港紙2個人。然後呢，一入嚟呢就係一個洗手間啦，跟住呢就係呢一個飲茶嘅地方。呢間房呢都幾大下，佢叫做 Golden Tulip Hotel。另外呢，頭先我哋機場呢買咗啲零食，同埋呢買咗個袋啦，因為呢我哋用卡塔爾航空嗰啲積分呢係可以當錢用噶。咁我哋飛一轉來回希臘呢，就張機票大概5000蚊左右啦港紙。咁但係我哋都有13000分嘅積分可以用嘅，咁嗰度大概咧就係700幾蚊港紙，咁所以計翻張機票咧又平咗。跟住咧呢啲就係我哋買嘅啲零食啦，呢度啲棗咧好出名嘅，仲有一啲款咧係朱古力包住啲棗，我哋都有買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啲果乾啦，有啲菩提子乾，跟住咧其實因為咧啲分咧唔用跟住到期，所以係咪都用晒佢？然之後咧感覺自己好似免費購物咁，都幾爽。我哋依家咧喺酒店樓下嘅餐廳嗰度食飯，叫做呢個名。跟住呢支水係要錢嗌噶啦。然之後咧，佢一開始就俾咗個小食我哋，佢係有啲香料味，脆卜卜咁。呢個咧就係個咖喱腩，佢同我哋平時食嗰啲有啲唔同嗰個形狀，但係咁樣紮實啲。我哋呢間可能因為佢係巴基斯坦加印度餐廳，跟住咧佢呢個咧咖喱有個乳酪可以點。你啱啱開始你就話好好食，你啱啱開始食咗。好食啊！呢個好食啊！佢係酸酸，我哋嗌咗小辣，酸酸辣辣咁樣，有少少似辣沙。佢唔係平時食開嗰啲印度咖喱味嚟嘅。OK， 開得啦！呢個就係我哋加嗌嘅一個菜啦，佢係有啲芝士，呢啲唔知咩菜，我哋覺得有似有啲特別，就叫你試下啦。佢呢個咧好多油，佢話咧唔係就咁食，係一般咧係要點麵包食噶。所以咧我估呢一兜咧其實係夠4-5個人食咯。整體嚟講呢，除咗啱啱最後叫嘅呢一個餸之外呢，其他食物我哋都係高度評價嘅，就係啱啱嗰個有啲漏，咁所以咧都好推介大家過嚟呢度食飯。咁好可惜啦，今次我哋多哈嘅時間唔係好多啦，希望下次可以慢慢玩啦。